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嘅相聚直播間。大家見到我身處嘅位置咧，都見到唔陌生噶啦，就係咧我哋而家喺安記海味上環嘅大本營啊。首先非常多謝輝哥同埋 Henry 咧接受我哋訪問啦。係你好，係。Hello，你好。我相信大家咧對於安記就絕對唔陌生啦。作為本地嘅海味龍頭之一咧，我自己都有幫襯開安記嘅。多謝。係啦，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啦？安記咧近年喺產品咧同埋品牌形象上面咧都不斷有新嘅突破喎。正正咧就係呢一份創新嘅精神咧，令到咧我哋安記可以除咗保持初心，有啲好嘅 product 之外咧，亦都可以成為一個跨世代嘅品牌喎。大家可能對於海味形象咧都係老一輩嘅，又要識煮啦，又要識揀啦，又要識浸啦，好多工序咁樣啦。但係我知道咧，而家安記咧就好諗得好周到啊！就其實老中青嘅客源咧都非常之廣泛。海味咧就唔再係上一代嘅專利啦。其實我都想請教下輝哥同埋 Henry 啦。就係安記咧點樣喺產品上面咧可以保留住我哋嘅舊客戶，亦都可以吸納一啲新嘅客戶翻嚟咧？因為我做咗呢行做咗40幾年啦，其實我係第3代嘅，阿 Henry 係第4代啦。喺呢個幾代人之間咧，就係頭先你嗰個答案啦。因為我咧就會係一啲傳統嘅產品啊，傳統嘅包裝啊，可能係有啲比較老嘅客戶啊，或者嘅傳統客戶就中意啦。但係咧，我哋就會因為有阿 Henry 幫手啊，有其他後生嘅同事幫手，佢哋嘅思維咧就向咗一啲嘅下一代啦，有後生嘅思想啊，點樣去諗個包裝啊，佢哋中意乜嘢啊，所以融合咗我哋咧就變咗係所謂老中青食嘅客戶咧，我哋都比較兼顧到啦。Henry 有冇啲新嘅 product 或者諗法係你提出㗎？好多都係我同同事一齊提出嘅，因為始終大家嘅創意咧混合埋一齊咧，有時可能佢哋都會去睇下網絡下市場上其他嘅產品啦。有時我哋將其他產品去混入去一啲我哋安記嘅海味產品咧，個效果其實幾好嘅。即係可能好似我哋最近有啲零食嘅鮑魚啦，其實我哋都係參考咗可能零食市場其他一啲常規一啲年青人中意用嘅產品。我哋用同一啲規格或者同一啲類似嘅包裝，令到呢件鮑魚呢件產品咧，即係可能由傳統嘅方式啦，亦都變到好家常、好年輕化咧，咁就會相對上就會令到個鮑魚個包裝得好年輕，老中青都會啱咯。係啊，其實我哋而家喺個大本營咧，我會見到羅列晒好多唔同嘅樽，就係我哋傳統可以大家有揀海味。我哋另一邊咧，又有啲咧係可能係一啲香檳嘅包裝或者紙盒嘅包裝咧，係方便咧，即係可能我哋中年嗰啲嘅老闆們咧，佢哋可能送禮咧就可以成支香檳代替香檳送鮑魚啦，我哋可以兩樣都兼顧到。所以頭先個問題咧，譬如頭先Henry 有啲零食嘅鮑魚啦，但係我哋發覺我哋上一替嘅人就好中意食海參嘅，我就會堅持咧一定要做翻嗰個零食海參啦，同埋零食佛跳牆啊，迎合翻我哋所謂上一輩嘅人嘅口味啦，咁樣啦。Henry 咧就去加入咗之後咧，就做咗好多嘅即食嘅產品啊，因為而家好多後生嗰啲咧就方便啊，可能工作忙冇咁多時間去浸發啊，所以咧Henry 哋就諗咗一啲嘅，比如我哋已經係有啲急凍嘅即食嘅鮑魚啊、佛跳牆啊、花膠嗰類，即係一整熱就食得噶啦，就變咗咧就方便咗唔同嘅客群啦。係啊，真係非常之方便啊！我知道除咗產品上面咧，喺呢個市場推廣上面，即係 marketing 上面咧，都非常之有諗頭喎。傳統上面好經典嘅1蚊包啦，大家又搶1蚊包啦。近排咧喺呢一個演唱會，甚至咧係我哋啱啱過去嘅 Wine and Dine 美酒佳餚嘅巡禮入邊咧，都見到安記嗰個身影啊！你哋咧係點樣諗到將海味同唔同類型嘅產品咧去做一個 crossover， 中間帶出啲咩嘅火花咧？係因為其實我哋最近幾年咧都發覺可能好多以前嘅媒體咧我哋都有一定嘅廣告啦，咁就想試下 explore 下一啲，比如講因為而家時下好多 KOL 或者所謂植入式嘅廣告啦，咁我哋希望第二啲唔同嘅媒體媒介去做啦，咁所以咧我哋就都係同事提出嘅，咁就話試下我哋可以喺嗰個演唱會入邊做一個手信，咁就希望因為我哋知道可能有啲
帶落嚟嘅遊客啦，會睇佢演唱會啦，甚至係我哋本地嘅遊客都可以試下我哋嘅鮑魚之餘咧，亦都知道我哋有呢個新產品嘅推出。咁喺一個娛樂嘅氛圍度試到我哋嘅產品，可能會casual 啲、年輕啲，咁容易啲去入到屋啦。咁至於我哋 Wine and Dine 咁樣啦，我哋 Wine and Dine 都係一個主打年青一輩，甚至可能係年青 OL 嘅一個市場啦。咁我哋其實嘅產品咧，我哋都發現咗有啲叫做新出嘅醉香鮑魚啦，咁其實都好適合一啲所謂啲同美酒去配合嘅一啲菜式。咁所以我哋就會試下喺個 Wine and Dine 嗰個主場度試一試用我哋嘅產品，可能作為少少調節啊，少少 fusion 菜啊，例如可能啲佛跳牆啊，甚至可能整啲壽司出嚟啊，令到可能年輕一輩對以前黑板嘅形象可能變一變，試一試用我哋嘅鮑魚產品，甚至其他海味產品去整一啲日常嘅菜式，咁希望可以做好呢個唔同產品上嘅用處嘅推廣咁樣咯。我知道特登揀演唱會都係揀可能即係林子祥同 Sally 個演唱會都係即係比較 target 一啲比較傳統啲可能長輩，咁 Wine and Dine 就係啲後生啲咁係咪啊？係啦。OK，咁其實都係嘅，即係因為改變咗就係咧，以前西方人可能睇電影就食爆谷，咁希望安記可以將咧睇電影就變咗食鮑魚。冇錯。係啦。咁我知道近年咧數碼化都係發展得好快啦，咁但係可能唔係話好多公司咧會去諗後期即係營運上面點樣去數碼化，但係咧安記就好與時並進喎。我知道咧，除咗有 Apps 可以去幫助拓展個銷售嘅渠道之外咧，咁連後勤嘅 operation 咧都邁向咗智能化，都引入咗一個咧就係自設嘅智能倉庫。咁可唔可以都講下啦？即係 Apps 同埋呢個智能倉庫咧，點樣可以幫助到個企業上面嘅營運？可能喺效率或者係成本上面可以點樣幫到手？同埋傳統行業即係以往可能好少人會諗到智能化一啲嘅海味嘅行業，喺呢一方面會唔會有啲挑戰或者困難要面對咧？咁我哋呢個智能倉庫咧都係得到中銀去幫手啦。咁所謂購置咗個智能倉庫啦，咁就變咗咧，我覺得因為嗰個面積都係即係有一定嘅規模啦。咁我就同阿 Henry 講，我話呢個時候如果我哋唔行第一步嘅智能倉嘅計劃咧，第時再發展可能再大啲嘅咧，你根本係唔敢去做。咁所以呢個我哋今次做呢個智能倉庫咧，我哋當係一個踏腳石。就算我哋做得50%嘅啫，我哋都要做咗先。因為如果唔做咧，下次再發展咧，我哋更加唔敢掂佢，就咁樣啦。咁Henry係咯。咁關於我哋例如我哋 App 啦，或者我哋成個我哋安記嘅生意啦，可能點樣去數碼化咗佢啦？咁其實我哋之前就因為覺得點解要做 App 咧，就係希望可以同啲會員啊，或者同我哋安記嘅顧客多啲交流啦。咁至於你話將個系統去數碼化，係因為我哋都覺得可能以前嘅傳統呢啲行業啦，咁對於可能數據上其實我哋會好多 miss out 咗，咁甚至話我哋想了解下一個客人嘅消費模式咧，其實我哋都未必話好準確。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兩年啦，都去慢慢將我哋系統去改革啦，希望就係話，除咗我哋出入貨嘅時候可能要有啲準確程度啊，同埋希望我哋所有嘢都有規有矩之外咧，咁希望亦都可以喺第二方面攞到我哋顧客嘅消費模式，希望可以俾到最好嘅產品，或者係針對性咁推廣俾佢哋咯。咁從而希望成個海味業呢個海味零售業可以跟翻而家嘅零售模式去做推廣咁樣咯。咁見得出咧，其實兩父子嘅對話咧係一個好傳統地去保障個品質，但係同時間咧又好放手俾即係年輕人同埋即係同事好信任同事咧去搞啲新嘅即係搞頭出嚟去試下，都係嗰句要試咗行下先可以再繼續向更前行啦。咁所以呢個傳承精神都非常之重要。咁我哋除咗講到企業嘅傳承之外咧，好多時我哋就係講生意嘅傳承，但係我哋再拉闊啲去睇咧，其實兩位嘅代表咧就係一個生命與生命之間嘅傳承啦。咁所以咧，我知道咧，其實輝哥喺傳承上面，除咗生意上面之外咧，都喺呢一個即係可能教育啊，或者喺文化上面咧，都落咗好多力喎。可唔可以講下點解呢一個係鮮為人知嘅一面啦？咁但係點解會咁樣做咧？當初其實我諗比如喺社會服務上啊，咁其實係隨住年紀去一路改變嘅。咁後生嗰陣時候，可能我哋全部可能100%都係工作。其實我兼顧家庭係少嘅，可能得30%時間係兼顧家庭。我成日都話，其實我哋係
我自己本身對安記咧係已經係盡咗最大嘅責任100%係啦。咁啊對家庭咧係有少少遺憾嘅，因為佢哋後生細嗰陣時，我哋好少去多啲去時間俾佢哋啊咁樣啦。咁啊，所以但係隨咗年紀一路漸長啊，咁咧就變咗咧對喺社會上咧好似有個不其然啦，個內心咧好似有個責任係要做翻啲嘢俾個社會啫。其實係呢個可能係好多人都會咁做，即係一路去成長啦。咁我哋就主要我哋因為我中意踢波嘛，咁我就有陣時會即係好多時係有啲支持嘅即係青少年嘅足球活動啊。同埋有啲社會服務啊，咁即係呢方面咧就其實係即係幾係開心嘅。咁我成日都同朋友講咧，喺公司可能有壓力做嘢，但係做社會服務咧，我哋係開心嘅。做完之後開心，或者做緊時候開心，因為冇壓力噶嘛。我哋所有社會服務都係義工嚟嘅，我哋唔會袋一毫子嘅。咁唯有係付出嘅啫，無論金錢又好，無論時間又好，所以我哋係做嗰陣時亦都開心。做緊嘅時候開心，做完又開心，所以令到自己平衡啲嘅，即係唔好話淨係喺公司，因為公司咧始終有壓力嘅。你尤其是呢幾年個工作嗰個經濟環境咁啊，咁啊做社會服務咧，其實係唔係一定係我付出俾佢哋嘅，其實我都有得到好多嘢嘅。咁我哋令到自己咧就比較輕鬆啲，即係個平衡咗個社交啦。都係啊！即係我知道，即係可能踢足球都係一個團體活動啦。對於即係無論自己同事啊，或者即係仔仔啊，或者係同出邊都好，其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聯繫嘅。係。咁呢個其實都係即係關乎就係對於一個香港成個香港嚟講嗰種情懷，點樣去想貢獻翻俾香港咁樣啦。咁好啦，我哋講翻即係未來啦。咁啊，即係展望未來，其實有啲咩大計或者啲咩諗法會想做咧？嗱，展望未來咧，其實我做咗40幾年啦，咁啊，其實就係因為我覺得咧，因為第一，我成日都話咧，就即係我自己唔係一個叻嘅人嚟嘅，唔係一個叻嘅人嚟嘅。咁啊，其實就係其實喺到即係今日嘅公司嘅發展咧，已經係我成日都話已經係過咗我能力所限嘅，即係我已經係。即係要真係要交低俾Henry 啊，同啲同事去再發展。咁咧就好多時我哋就係我嘅經營嘅手法咧，即係個理念就係用自己去影響別人。咁所以我而家日日咧都係自己都係7點9返到公司嘅，去點貨上車啊，或者即係其實我 Henry 啊。有啲同事話：喂，你唔使啦，阿輝哥咁交俾其他同事做。但係我都係，因為我傳統啊，我跟咗阿爸影響咗我嘅。咁即係我阿爸咧就係80幾歲嗰陣時咧，仲係返公司嘅。佢唔舒服都返公司嘅。咁佢就變咗佢影響咗我，咁變咗我自己就不其然行咗個步伐。咁啊，日日我都係，總之我日日都係7點9返到公司，即係唔返公司好似即係。唔得嘅，已經當咗呢度家咁樣啦。咁啊，所以我哋係依個咁，即係我，但係我就同阿 Henry， 即係我希望 Henry 咧呢樣嘢就真係唔好學我啦。我希望佢可以喺平衡啲，喺工作啊，喺嗰個平時嘅生活咧平衡咗佢，就唔好話我真係聚焦晒落去工作咧，係唔係太健康嚇？咁啊 Henry 咧，如果喺爸爸嘅強力 back up 之下，有啲咩嘅嚟緊想試下去試啊，或者係諗頭咧？我嘅諗頭都冇乜好大嘅創意嘅，不過即係如果你話希望做好啲嘅，就係可能希望真係有時系統上啊，即係所有嘢都真係系統化咗，希望即係安記可以真係大家嘅員工有一套做法，咁希望就唔好話淨係可能要有老闆或者有一啲高層喺度先會做到，希望都可以行雲流水啦，即係可以大家有規有矩咁做啦，咁同埋都希望即係真係同事間 OK 顧客間全民都買嘢買得開心啦，做嘢做得開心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即係保持住呢個我哋嘅品牌價值啦，即係要做好啊，做好自己啊，即係擇善而固執。咁希望我哋即係安記未來就唔會奢望到好大企業，但係最緊要即係呢個品牌嘅價值，我覺得係要留翻低，同埋
最緊要大家都做得開心咯，係啊。好啊！今日咧非常多謝兩位嘅分享啦。咁喺度咧都希望咧就係到有一日我哋就係人人都係食住鮑魚去睇電影同睇演唱會啦。好嘛？嗰陣時有句説話咧，就希望遊客有華人嘅地方就有安記嘅產品賣。咁你曾經係應承我爹哋喎，錄影咗做到啦。OK，係啦，好啊！多謝兩位，thank you，thank you。